哋睇下有咩材料準備先。乾葱頭啦、葱啦、薑啦、青檸或者檸檬皮啦，記得係面嗰陣啊。如果你刨到去裡面咧，就會有啲苦苦澀澀噶啦。咁啊，青檸汁啦，或者檸檬汁啦、糖啦、豉油。咁我哋嘅主角係呢一個西班牙黑毛豬柳。咁如果你哋買唔到嘅，就用翻普通嗰啲芋頭啦。將啲香料切好咗啦，然後擺入個攪拌機度啦。咁頭先就唔記得咗講，我哋仲有蒜頭嘅。咁咧，其實咧呢啲咁嘅香料咧，佢哋一樣都有各自唔同嘅好處嘅。咁啊，例如消炎啊、抗氧化啊、提高免疫力系統咁樣樣啦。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上網 search 下佢哋有乜好處啦。啲香料打好咗之後，我哋掉落個大啲嘅碗度啦。加幾粒鹽、豉油、檸檬皮、糖、青檸汁，然後撈好佢。準備個盤啦，咁啊將啲豬肉擺入去啦，然後倒啲醃料過去，咁啊最好就醃過夜。咁我哋呢一盒咁嘅無叉燒醬叉燒就聽日再見啦。準備個盤啦，咁啊將啲豬肉擺入去啦，然後倒啲醃料過去。咁啊，最好就醃過夜。咁我哋呢一盒咁嘅無叉燒醬叉燒就聽日再見啦。好啦，頭先啲叉燒咧就隔咗7:49個鐘，跟住咧就攞出嚟回勻。咁啊揾保鮮紙揾錫紙包好佢啦。200至220度啦，焗45至到1個鐘啦。咁你見到咧，而家啲叉燒係冇色嘅。咁我哋就最後個工序就去上下色啦。咁你見到嗰啲葱啊同埋嗰啲汁啊冇晒，我哋刮咗佢，然後咧倒落個烹度，咁樣煮熟佢就煮個汁。頭先啲汁咧倒咗落個烹度啦，咁咧我哋煮咧加咗啲老抽、生抽，咁一陣間我哋加埋啲蜜糖，煮到個結地咧就可以搽上嗰啲叉燒嗰度再焗一次。煮結咗啲汁啦，搽一陣上面，再擺上去焗一焗。